呢個小區真係正啊！3萬蚊首期你就可以自己入手套3房單位啊，仲係一線湖景嘅新房啊！呢個環境現兜兜現成，唔使等嘅，買落嚟咧就可以收樓入住嘅新房啊，仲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啊！呢個樓盤仲有業主巴士翻去荃灣太子尖沙咀啲地方噶，呢個湖景真係好似公園咁樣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上去睇房。馬出雖小，五臟俱全，睇出去呢個景觀正唔正啊？非常之靚仔嘅住宅新房啊！82平方，3房1個洗手間。如果你接受到1個洗手間嘅呢套低總價低首期3萬蚊首期，月供都係3000零蚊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啦。廚房都係所見即所得，動靜分區嘅3房啊，非常之精緻嘅3房，佢每間房採光通透都 OK 噶。即係個空間都係較大，你過嚟度假居住或者長期喺度生活都冇問題嘅。呢邊咧就係主卧，少咗1個洗手間，所以你接受到3房1衛咧，呢個3萬蚊首期可以買房啦。最重要咧，月供3000零蚊就可以直接攞得咁靚嘅新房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扣3個6啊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